多謝你花幾分鐘時間聽呢個改變我生命嘅故事。呢個故事實在係太重要啦，我一定要同你哋分享嘅。由最初開始，每個人都要掙扎努力，先可以填滿生命嘅空洞。呢個空洞係由於人選擇行自己嘅路而唔跟隨神。聖經話，每個人自此就與神分隔啦。我哋同神分隔係因為我哋做咗錯誤嘅選擇，神叫呢啲錯誤選擇為罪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犯過一啲罪嘅，例如講大話、出貓，或者只係做一啲我哋自己覺得係錯嘅事。呢啲種種錯誤嘅選擇都令我哋冇辦法去經歷神同埋天國嘅同在。有啲人相信，如果你嘅好行為多過你犯嘅錯，神就會接受你。但係聖經話，冇一個人可以因為好行為而進入天堂嘅。我哋每一個人都冇辦法做到神要求嘅完美標準，就算做到最好都仍然係唔夠。但係有一個好消息，就係神愛我哋，佢愛我哋到甚至將佢嘅獨生兒子耶穌基督差派到地上，作為神同人之間嘅橋梁。當耶穌住喺地上嘅時候，幫咗成千上萬嘅人，而且行咗好多神蹟。但之後耶穌被士兵捉走，佢被鞭打，甚至為我哋嘅罪釘死喺十字架，成為救贖我哋嘅代價。當啲士兵確定耶穌已經死咗，佢哋就將耶穌嘅身體放入山洞入面，而且用大石頭封住洞口。耶穌死之前話佢會死後3日復活，因為咁樣有士兵日夜守住洞口，確定冇人偷走耶穌嘅身體。但係3日之後，耶穌復活啦。耶穌同好多人見面，呢啲人又將耶穌復活嘅消息同身邊所有人講。呢件事係真實確切嘅。到而家，主耶穌仍然係神嘅兒子。耶穌嚟係要預備道路，帶領我哋去到神嗰邊。我哋只可以憑住對耶穌嘅信心而去到神嗰邊。耶穌為我哋嘅罪付上代價，修復同神嘅鴻溝。今日神俾你一份免費嘅禮物，冇人可以因為好行為或者宗教而進入天堂嘅。只有一個方法，主耶穌就係我哋嘅答案。主耶穌就係神俾我哋一份免費嘅禮物。要得到呢份禮物，你只需要同神講你需要佢。你只需要憑住信心就可以得到上帝對你嘅罪嘅赦免，並且得到天國嘅禮物。今日耶穌就敲緊你嘅心門，希望你俾佢進入你嘅心。聖經話，如果你全心全意相信耶穌基督，而且遠離罪惡，就可以永遠同神喺天國同在。如果你想接受耶穌基督作為你生命嘅救主，你只需要從心裏邊祈禱。你話，親愛嘅主，多謝你愛我，我承認我做咗好多錯事。我相信主耶穌為我嘅罪釘死喺十字架，並且復活，因此我可以永遠有你嘅同在。多謝你，主耶穌，求你進入我嘅生命，並成為我嘅救主。如果你做咗剛才嘅禱告，請你話俾你認識嘅基督徒聽，你已經邀請咗耶穌進入你嘅生命。如果你相信主耶穌，我哋鼓勵你揾一間相信耶穌係進入天堂唯一道路嘅教會。記住聖經俾你嘅應許，當你而家相信救主基督，就冇嘢可以再分開你同神嘅愛啦。